係2025年啦11月16號收市啦，咁就做翻個復盤嘅。今日佢係出咗陰燭啦，因為用恒生指數去睇翻啦，就冇用期貨嘅。咁呢一日啦做咗 gap 啦，跟住陽燭咁樣去啦。今日做 test 翻 OK 嘅，如果聽日去到做到呢個 break out 嘅話咧就 good 啦。最緊要係呢個位嘅 support 冇穿啦。咁啊，個股方面啦，就會都做咗788㗎啦。咁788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之前做咗10合一，因為呢個特殊嘅財技一直都 monitor 佢嘅，就睇下幾時去做到 break out 嘅。咁啊，當其時會睇翻周圖啦。咁佢個 trend 就係12.1呢個位置啦，跟住 break 到嘅話咧就會行啦。今日都係12.12度啦，跟住打爆咗係個1秒貨嘅，跟住就做嘅同一時間啦。咁之前即係出咗啲信號喺度噶啦，咁啊 stage 2啦。咁啊中集集團嘅之前一米爆負咗嘅，跟住去到呢個位置咧回測 break 嘅，最緊要佢係有儲能嘅業務啦。咁市場大家睇呢個板塊都 OK 嘅。咁另外就係金融紙業嘅，金融紙業啦，佢就今日做咗 news break 㗎啦。news break 咧就係講緊係佢嘅國內嘅紙業嘅價格啦，咁集體大家嘅價格即係反內捲嘅行為啦，咁就確保翻個盈利啦，去有一定嘅增長啦，希望真係做到咁樣啦。咁個市場即時有反應嘅。咁就個 chain 睇下升到623咯，但係佢呢啲位置先啦，冇穿 MA5繼續 keep 住先咯。咁啊，今日大概就係做咗呢幾樣嘢啦。